我而家就會介紹呢一盒 BB 豬型衫，好難買到㗎。係啦，開盒，帶俾你大家睇先。A230 GSB， 呢就唔知咩圖啦，好似火焰魔神 W145CF。跟住咧就呢度啦，就附送咗好似火焰魔神紅色嘅，就 W145CF。呢隻咧就唔知乜鬼圖，攞俾佢數屬性，呢隻火屬性，呢隻就係咩 A230 GSB。呢個小 OD 嘅發射器，一個咧就攞爆旋咗嘅氣啦，嗰個倉啊，嗰隻我都睇下先。唔知乜嘢火焰魔神 A230CF 呢隻咧就都要睇一睇先。同樣火焰魔神唔知乜就W45 GSB。武士火焰魔神咧，舊鐵攻擊力5，防禦力1，持久力都係1。嗰個咩？嗰個膠咧就睇先。攻擊力6，防禦力0，持久力1。W45咧就係同 DF145嘅進化型由4片變6片。Set 底盤咧，攻擊力就係5，防禦力1，持久力1。嗰隻唔知乜鬼同我小屬性嗰隻舊鐵，攻擊力1，防禦力5，持久力1。嗰個膠攻擊力1，防禦力3，持久力3。A230就係230，同AD145差唔多啦。跟住 GSB 咧就係攻擊力1，防禦力5，持久力1。我而家開封啦。我咩啊？生咗蝦。仲滴出嚟嘅。係啦，生姜咧咪唔係咁嘅，係成隻藥係斬。你要邊個部位？邊個部位你？原來呢個部位收錢嘅時候呢隻好為你發。我係剔住咗。仲有喎，我今日叫羊有意思喎。有呢個發射器，一個嘢，同埋呢啲嘢，呢啲火。所以食嘢就要小心啲啦。咁我哋食多啲又唔好話個胃可能會好啲嘅。我而家剪晒所有出先。用熱腸胃即係繼續。你知得太實。J.J. 下個星期我已經決定咗請我啲朋友過嚟我個屋企開 party 啊，搞大食會啊！係咩？咁要整啲咩食啊？嗱，我開 party 一定要小食啦。其實我想問你，你會想食菠蘿腸仔、火腿三文治、薯條、漢堡包咪住，你講親嗰啲嘢咁普通㗎，一啲創意都冇㗎。我知啦，不過我要整10個人嘅份量，又要方便又要快，你話點算呢？想方便啫，我有好提議。呢間高級歐陸食材店係由本地一間食品批發商開設嘅，以往唔少只係喺高級餐廳或者酒店先食到嘅小食甜點，喺呢度全都有㗎。呢度有咁多嘢揀，我有啲花多眼亂啊！太實啦！嗱，開 party 大家都知道最好食係啲香口小食啊，有冇啲咩好介紹啊？其實啦，香口小食啦，唔係淨係炸薯條咁簡單嘅。呢度咧好多來自美國啊、李家鄉啊嗰啲薯類同埋芝士嘅炸物㗎，包你有驚喜啊！啦，唔該幫我炸咗佢啊！走啊！只係需要2-3分鐘就得㗎啦 ，Alan， 趁熱試下啦！哇！即係係啊，好食煎啊，好炸！我一直以嚟都覺得炸物係好單調嘅，冇諗過有咁多款式、款風嘅造型又唔同，兩面嘅餡料都令你有驚喜㗎。好似我中意食嘅芝士，都有唔少選擇㗎喎。GSB 即係 SB 呢款芝士球裏面係有西加 JB 咁蘭花㗎。
而 JJ 你試緊呢款，裡面就有青椒、有芝士、有蔬菜，冇咁單調，仲可以一邊食一邊同朋友鬥下邊個拉芝士最長啊！要氹小朋友可愛嘅造型唔少得，呢款咬開竟然係通心粉，夠晒特別啦！除咗鹹味，雜物都可以係甜品，好似一口蘋果批同埋紐約芝士蛋糕三角都係甜㗎。我會甜埋貼紙。party 啦，三文治成日都食剩㗎，但係呢個鵝肝多士就唔同啦，你大家爭住食。哇！見到都流晒口水喎。用呢啲來自法國嘅罐裝鵝肝切片，再放喺法國麵包上面做多士，就係咁簡單㗎啦。麵包香噴噴，鵝肝夠甘香。我驚未攞到出廳，我已經忍唔住食晒啦。Alan， 我知道你整甜品係好叻嘅，但係咧呢一次咁多朋友咧得一對手得唔得㗎？係啊，我啲朋友好癲癲㗎。呢度啦，即食甜品幫到你啦。嚟自荷蘭嘅迷你甜品，以往只係供應俾一啲酒店嘅自助餐，所以用嚟開 party 絕對唔失禮㗎。咁喺屋企就可以食到酒店級嘅美味啦。呢幾款甜點冰凍時食又得，餐一陣又會變翻軟綿綿嘅蛋糕質感。有呢啲小食幫手，我就唔使成晚喺廚房忙到一頭煙啦。Alan， 你中意牛奶味定係特濃？呢個係咪叫佢棒棒糖啊？錯啦，呢個係咧來自比利時嘅朱古力飲品。只要將佢啦加啲熱牛奶攪勻，就變咗一杯啱你口味嘅熱朱古力啦。哇！就係咁簡單，仲係比利時朱古力，味道有保證，搞幾搞，朱古力就慢慢溶解。好想即刻試下味添。我識調啦。嗱，你嘅朱古力搞掂咗啦。JJ， 你嘅介紹真係唔錯喎！我嘅大食會而家可以變成環球派對美食大集會啦！咁其實你係咪應該請埋我咧？我已經預咗你㗎，下個星期唔好唔記得啊！師傅，一師，啱啱去個鋪頭，下次我開 party，我知道邊度可以揾嘢買啊 party 我開得多啦，琴晚買嘢食㗎喎。通常抄手佢啲甩石算係食唔晒啲嘅，超乎你哋嘅啫喎。同埋而家有新主題喎 ，party 飲湯喎，品湯品酒。今集蘇師傅推介，你最想試食邊道菜呢？快啲投票啦！生活步伐咁快，我都全力以赴，嗰幾日都預鬧㗎啦。樂雅靈感特薄，特有 Skippers 新吸塵，絕速導流鎖塞，超大乾爽，仲係一粒粒全港最薄。樂雅 Skippers 靈感特薄 Loria。想留住頭髮、強肝腎、補血氣、激發魅力，為咗自認為生護士素。That's a wild scent. Tasty. Oh. Dinner time. Fragrance unlocks her fantasy. Lynx body spray. 可能於食拍子 game 聽日有得玩啊！記得攤到嚟個 Apps 入罐底添啊！有機會贏獎品總值超過7000萬，仲有陳奕迅演唱會獨家門券，有可樂，有音樂。好快啦，總之。我想喺麥當勞擺個遊樂場，有啲動物喺度俾人睇。This tree is a singing tree。即係等係糖。我畫咗一個麥當勞喺個森林裏面，佢哋喺樹上面食嘢。小童大作開始咗啦！你都一齊嚟參加，創造你嘅麥當勞啦！鮮甜莓果香同車檸氣息，全新 Dove Go Fresh， 清新果香帶嚟愉悅嘅水暖驚喜，令肌膚充滿彈性。Dove Go Fresh。这一生，女孩一次也没听过我爱你，但愛從沒離開過。奇華佳麗餅。灰甲好痛啊！有灰甲唔使驚，獲多項歐洲臨床驗證嘅羅梅洛抗閃甲人，只需每星期使用一次，藥性成分能滲透甲蟲患處，有效殺滅灰甲真菌，醫生推薦使用。羅梅洛殺滅真菌，療效顯著，依家就向你藥劑師查詢啦。
複合3部曲，最後一擊。天複合夜神起義，7月19日終極決戰。因住出意外啊！乜意外啊？有杯鹽瘦味減肥茶啦，鹽選瘦身茶葉配方，針對瘦身消癌排毒美顏人劑。Ori Hero 鹽瘦味減肥茶，日本康力斯樂。擁有健康關節先可以走在最前，呢支選強化關節配方。上太空眼，冇話玩得中意。化完妝要落妝，落完妝要化妝，化完妝要出名院要 high tea， 食完啲又要 keep fit，keep 完 fit 又要完又要曬一曬，曬完又要美白。點解我咁清楚？因為我係女人，因為我係 manning skill。萬寧從頭到腳照顧你嘅扮靚需要，萬寧了解你。了解你。剪咗個靚髮，精選洗髮護髮產品，買2件85折。再俾多少少時間。各位，行政長官梁振英第2個星期同問責團隊落區見市民。梁振英進入會場之後，有示威者拉起反對橫額，另外亦都有人舉牌支持政府架構重組。到咗論壇結束之後，大批示威者包圍梁振英，警方捉起多重嘅人鏈護送佢離開。混亂中有女警同埋示威者爭執，亦都有示威者同警員跌倒。政務司司長林鄭月娥到鴨脷洲出席論壇。林鄭月娥一去到鴨脷洲就遇上示威者，喺會上面有市民批評佢維護涉及僭建嘅特首梁振英，同埋被指呃房屋津貼嘅發展局局長麥齊光。林鄭月娥強調會依法辦事，又話唔會離棄下屬。我都真係好依法辦事，好一視同仁。但係我對於人係有感情嘅。我琴日講，我同麥齊光先生共事多年，我識咗佢好多年啊。我亦都係知道佢係一個乜嘢性格嘅人。咁如果因為佢承受咗啲壓力或者批判而我離棄佢，話你睇嚟我都懷疑你，呢個我做唔出。下一節新聞提要喺9點47分。猜埋隻哥哥。Jade， 你試過新派菜未啊？新派菜都有㗎，而家啲師傅好有心思㗎，將啲中菜加啲西餐嘅元素，都幾有創意㗎。我都覺得係啊，所以我今次想整一個中西 crossover 新派甜品俾師傅試下。好啊，咁我幫你揾個好師傅先。賴耀輝入行超過20年，擅長以中式食材、西式做法，創作出令人驚喜嘅中西合璧甜品。冇時放魔神黃色版本 W450。咁咧，今日我哋整啲咩甜品咧？今日我教你整個跟住就喺呢隻花生番茄先。首先我哋將啲牛油就喺個兜度攪軟晒佢先啦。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落啲砂糖落去。起碼10分鐘都搞得掂。好。師傅，我可唔可以搞下？不如可以。睇下先。黐埋晒先 OK 㗎。係冇錯。好彩就放大版。好，師傅。等等啦，要多啲嘅。跟住我哋咧就10幾張貼紙，有排貼。咁我哋落雞蛋咧就要繼續咁樣落嘅喎。好啊。其實可以將啲雞蛋撈埋佢，咁就 OK 㗎啦。嗱，依家差唔多啦，咁你幫我將啲朱古力咧喺隔離嗰度再佢。好啊。倒晒落去，跟住咧喺側邊嗰兩隻慢慢同攪融佢。好。第10。啲朱古力溶晒咧，咁我哋就落埋啲油落去。好。師傅，其實我哋落啲油做咩咧？等啲朱古力倒落去嗰陣時，冇咁容易硬，咁會軟身啲。我哋撈勻佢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咁依家咧，我哋咧就落埋麵粉同埋朱古力粉，撈埋落去裏邊。好啊。係啦，隨咁樣慢慢攪勻佢。好，咁我哋落埋啲朱古力粉落去喎。好，咁又搞到咁上下咧，就差唔多㗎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落埋頭先你做嗰啲朱古力撈埋落去。好，小心啲。嗱，唔好嘥咗佢喎，咁我哋刮埋落去嚇。
跟住我哋輕輕手咁樣慢慢再撈勻佢。嗱 ，Alan 依家咧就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咧轉頭你幫我落啲鹽啦、烤打粉同埋梳打粉、粥樣就同我倒落。